哋今日嘅主廚係锵锵，徐錦江，懟啦菜頭，懟啦菜，我哋成功咗我哋個詛咒。依家係11:51。喂，冇油喎！我哋喺觀塘度，有啊，屌得一桶油夠車啊！唉，出到去都黃昏，是但啦，舒舒服服玩幾個鐘啦。我哋訂咗10兩蝦仔同埋1斤大蝦俾青班佬，應該佢今日都冇噶啦。Hello， 係啊，我哋今日 hea 釣啊！已經12點啊，唔知玩得幾耐。真㗎！今日4級東風，我哋車西面或者車門口附近。今日外援啊，我哋嘅船長係將軍澳 Anson 仔。咩話？呢兩個契弟又黐埋一齊啦，唔知有咩火花。玩飛機。爭你未釣啊，都出咗幾十條片啦已經。Flex Clip 係我其中一個剪片嘅工具，方便在於佢上網就用到噶啦。同埋唔得唔提佢呢個場景入邊嘅 HDR 逆光功能。呢個功能咧，俾我發現到對應 GoPro 影片入邊嗰個暗黑情況，處理得非常出色。一個掣撳就可以拉翻光佢，對我呢啲懶人嚟講都好有用。最近仲多咗個 AI 動態 logo 製作器，只需要上傳一張 logo 就可以自動生成好專業吸睛嘅動畫，好適合喺片頭用。不過其實我較早前已經發現咗佢哋整合咗好多 AI 模型，有留意我啲片嘅人都知我已經 update 咗自己片頭嗰啲動畫啦，都係用佢裡面 AI 影片生成功能做出嚟㗎，係咪好麻甩呢？哇！而家小童身手敏捷咗咁多嘅，係喎。你訓練翻嚟㗎嘛？係咯，黐撚線跳喎！順流魚你攞蝦仔出嚟，拜拜。好啦，終於出發啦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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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到步啊！講嘢，大蝦整到。小途中啊！掂啊！坐喺度。爛肉鬆嚟嘅，唔係咯，沙腩嚟㗎，頭先大蝦喎沙起腩。碼手板以上嘅沙腩。咩啊？佢有隻細蝦喺下面。冇啊！嚇？食大蝦？翻嚟㗎，翻仔啊！點會食咁大隻蝦啊？但係嗰支竿唔係好到墨魚，墨魚咁快？望到未啊？最識嘅班嚟㗎！哇，芝麻！哇，好撚大條！有撈機啊，最尾係1個2個。撈機啊！帶個頭過嚟。妖啊嘛！解啊豬閪！搞啊！收上啲，帶過去嗰邊。帶個頭上。帶過去佢嗰邊。好，趌高個光頭。得㗎啦，佢嗱。哇，芝麻花！喂，隻蝦仲喺度喎。你知啱我係輕輕辣翻埋去喎，啱啱。得啦，知你好叻啦，唉，有飯嚟啊喂！好撚準喎佢咯。點啊？繼續中啲啊！大威中啊！唔係啊！哇，爭唔遠㗎。石狗班啊嘛。石狗拉班。石狗班。石狗酸得唔得啊？石狗酸喺呢度喎。
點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今日呢度做乜嘢啊？咁多魚釣，咁多魚釣，我唔知喺度做乜。我都俾佢厭咗啦，佢哋留翻啲俾你釣啊嘛。咁你出嚟做咩啫？翻屋企瞓啦。就係㗎，我可以㗎。呢條乸嚟喎，肥嘟嘟喎。肥嘟嘟就係乸嚟嘅咩？有啊，工場出啲㗎。真係好似你咁樣。係啊，都好食啲定係乸好食啲啊？公啊，梗係覺得乸好食啲㗎啦，乸啊，梗係覺得都好食啲啦。即係好乸正啊，係嘛？好，我哋轉咗位啊，嚟到呢度，因為頭先嗰度冇口啊。得我幫你兜。攞起唔到啊！乜嘢？唔係車佬啊，唔係。咩叫攞起唔到啊？借問。我呢買車翻嚟。哇！麒麟臂。你哋咩啊？起咗頭啊！惡啲啫。起咗頭啊！好啲啦，啲黐線。起咗頭啊！我俾你走離晒地啦，下下雨先。蝦仔。哇！齊你嘅。有大蝦有蝦仔，影咩㗎你？哇！屌！咁惡。佢嫌棄咗啊！放咗佢唔要。放咗佢啊！放咗佢喎！影低咗。唉，唔好理你，我今日爽咗先。又話拎唔起，又話乜又真係笑撚死。咁頭先真係好大力啊嘛條魚，我好耐冇釣過魚啦，原諒下我啦。你瞓啦。我瞓㗎，我就瞓㗎。你講佢要瞓。你個地球。你瞓啦，咁撚易咩？青斑。唔係咁易啊！大班孫開始有幻覺，有還過？幻想緊自己俾魚咬。繼續買馬啦你！中啊！我話咗我屌你，我告佢㗎啦要。仲要屌佢添。Sorry 啊，好撚大條呢條。又要 sorry 嘅，你冇得又係個上次嗰啲啊！我都話我一定要報兜佢啊！報兜，我有報兜啊！啊，到啦，差唔多。孫叔叔好嘢，兩邊。哇！車班佬好波，翻嚟嘅應該。係啊，班啊大車。哇！撚到報撚到。大車唔知你喺度做乜，成海魚你唔釣。有3、4斤。死咯！有3、4斤。又俾車班佬威咗啦！好犀利啊，孫叔叔！哇！好肥喎，有4斤。上住嗰啲 size 啦。哇！勾得好靚喎。邊個釣先得㗎？哇！好撚重，哇！點止啊？呢條4嘢啊！有4斤。耶！邊個釣嘅先得㗎？我要釣大班，我要揸大你。唔好啊！頭先係話我有幻覺，我話咗有條斑喺下邊㗎啦。話咗你啦，話一陣間劏開條魚睇下邊係咪入邊有2隻蝦。唔好認佢。屌你又話我幻覺，你買馬啦又幻覺咁啊！喂，唔緊要，我陪你打龜而家。屌你！撚線嘅話喺條魚喺下邊，又話我鳩噏。嗱，我哋3個都有魚中啦依家即刻撳你少添，你仆街啊！我車班佬真係傻嘅先得。嚇！呢位我㗎，隻船呢位我㗎，唔係你啊！煩死人啊！嗱，我都同你講話，喂，一陣間劏釣嗰條魚上嚟啊！夠啊！個肚係咪有2隻蝦？夠啦，我一撳開佢先。煩啊！早講咗俾你哋聽，我會叫條斑上嚟㗎啦。今集又俾青班佬威晒，但係今集睇到嚟呢度先啦。究竟啲短短嘅一個下晝幾粒鐘，我哋仲會釣到啲乜嘢？條友仲要話多魚到要放生喎。
釣完仲話要做主廚慶祝一下，記得 follow 我哋下一集一齊繼續。